逢係旅行我都會同啲 friend 買翻件隊 T，我覺得大家都應該咁做，同埋一定要揀紅色咯。咁你就去到邊都唔會走失，因為係唔會一個正常人揀件咁嘅顏色嘅 T 噶嘛。咁我而家就影俾大家睇下有幾明顯，係咪點都唔會走失呢？同埋你都可以用呢個藉口去撩啲靚仔啊、妹豬啊咁樣咯，問佢你覺得我今日着成點啊咁咯。呢個咪就係最好嘅 pick up line 咯。咁成個 trip 我覺得呢個簡直係我買過最有價值嘅紀念品。咁呢件 T 你同你啲 friend 翻到香港都仲可以約埋一齊着出嚟食飯，friend 到黐線。所以大家去旅行都記得要幫自己買翻件紅色嘅隊 T 咯。多謝大家。